今日就嚟搭北角至九龍城至北角嘅渡輪碼頭，好耐冇搭過啦。依家成個九龍城碼頭變晒大樣啊！巴士總站人氣好疏啊！啲時間表呢，半個鐘頭一班，朝頭早7點到夜晚7點我哋係搭10:05㗎。咁啊，依家九龍城呢邊入閘係唔使俾錢住，去到北角先俾錢。過嚟啱啱冇事買完啦。北角過嚟得10零多人，好啦，入得閘啦。水漲添，個橋板咧向上啊，水漲到最高啊！而家用啲細船上去樓上啦，爭啲撞頭添。哇！船都〜呢邊就可以望到啟德體育館，對面就九龍灣 MegaBox， 再後面就係啟德跑道嘅豪宅區，同埋呢一個差唔多死嘅郵輪碼頭。而家都冇郵輪泊埋嚟啦，淨係尖沙咀嗰邊有間中國郵輪公司整嘅郵輪泊。啟德郵輪碼頭呢邊已經係死啦，要開船啦。睇呢個碼頭呢邊呢，就可以知道呢啲水呢，今日滿水啊！今日應該15啊。15定係16啊！今日滿水，水去到最高嚟個碼頭差唔多1米半到，1米半都唔到。呢個係煤氣公司，煤氣管、煤氣接駁管。呢個長龍灣呢，你話地產商同埋政府有冇勾結啦？長龍灣20幾年前就喺呢度動咗4棟咁鬼高、咁鬼大嘅豪宅區喺度啦。側邊全部都係啲矮樓，零零舍舍係佢4棟嘢。呢邊有啲雙體船，啲新渡輪㗎。呢個就係汽車嘅渡輪碼頭啦。以前呢就係危險品啊，或者係好多啲車呢，私家車啊，成日唔過海隧啊，費事塞車啊，就坐渡輪過海啦。偉恒涌跟住過嚟呢，土瓜灣嘅呢個海心公園，海心公園呢度呢一嚿石就係魚尾石，好出名嘅魚尾石。海心公園就係一個魚尾石，呢一嚿石呢就佢個尾呢，佢嚿石呢就兩頭尖咁樣，由薄薄地片咗上去，就好似一條魚嘅魚尾嚟㗎。手環。呢度又係應該係換工街呢一片呢，
個成片舊樓唐樓拆咗佢嘅重建區嚟嘅，呢個地盤好鬼大啊！幾個地產商咧聯合打造啊，佢嘅對面就係土瓜灣站啦，啊！啲地產商咧聽講一早啊駁晒啲唐樓啦，收夠晒啦，喺新田。依家整咗海濱，整咗呢個去到呢一邊，呢個公仔，呢個公仔係水務署嘅嗰啲海水抽水站啊，就係沖廁所用嘅，供鹹水用嘅海水抽水站嚟嘅。咁啊，誒，哦，呢邊未駁通。即係仲有呢幾棟工廈阻住咗啊嘛，海濱長廊未接翻啦，估計遲下應該接翻啦，收購埋接翻。漁人碼頭，李嘉誠嘅漁人碼頭啊，成條海濱長廊。出面呢一棟呢就係海逸酒店，係啦，李嘉誠又係李嘉誠嘅地皮啊！李嘉誠嗰陣時為咗爭呢一嚿地呢，標咗差唔多100億啊，接過100億嗰陣時嘅，好誇張啊！為咗唔俾人哋入嚟插旗呢，成個紅磡都係佢㗎嘛。黃埔紅磡，佢係咪搏命投俾咗100億嘅地價出去啊？呢個就係大雲山嘅水警基地，啲有排大灰，啲水警啲有排大灰。大灣山遊泳池，睇下啲，後面全部都係4隻摩打，啊！咁啊，天星小輪呢？好多人搭啦，因為佢喺尖沙咀啦，就其實呢，九龍城碼頭至北角嘅呢一條線呢，坐起嚟呢仲好過天星小輪啊！佢嗰個維景嘅維景嘅觀景呢，仲好過天星小輪啊！佢呢度可以睇晒啲灣仔。咁另外一邊呢，可以睇啟德啊，睇下九龍灣，睇下油塘嗰邊，直頭睇晒成個維港啦，睇埋鯉魚門。呢邊啊，睇到呢度就係灣仔會展啦，灣仔中文中心。跟住過嚟就係銅鑼灣嘅合和，唔係喎，呢棟唔係合和嚟嘅喎，合和應該喺後面係啦。呢一棟中間呢棟白色嘅圓碌碌嘅就係合和。呢邊係銅鑼灣，跟住過嚟呢就係天后區。跟住就係北角啦，城市花園。呢邊係和湖中心。船嚟到呢度，過咗紅磡呢一個
角咧就可以睇到成個中環啦、尖沙咀啦。紅磡碼頭，跟住K11同埋新世界嘅K11 Mall 係嘛？新世界舊新世界中心分建嘅，跟住中環嘅交易廣場古金太平山，今日哇！太平山嘅凌霄閣，中眼匯豐都睇勻晒。再標出嚟睇埋呢一棟第一高嘅 ICC ICC 呢一棟。頭先我哋就睇咗中環嗰邊咧，依家過返嚟另外船嘅另外一邊就可以睇到今日船，咦可以睇到北角碼頭喎，北角碼頭過嚟杏花村鰂魚涌過去就杏花村小西灣，呢四棟應該係小西灣嗰個叫做咩南半海灣定乜鬼嘢鯉魚門口，呢度有架艇喺度，釣魚艇喺度，跟住就望埋油塘鯉魚門村三家村，過嚟就藍田啦。郵輪碼頭啦，跟住對上去就觀塘灣達臣係啦，上面呢一座山上面就係灣達臣嗰一紮啦，跟住行過嚟就係睇到九龍灣觀塘係咯，過嚟牛頭角對出就可以睇到飛鵝山啦。呢度呢種架咧就係汽車渡輪過海渡輪啦。以前咧就用嚟車啲汽車過海㗎，即係咁依家就改成咧夜晚嘅維港遊餐廳，咁可以邊食嘢邊睇維港嗰個夜色夜景物盡其用啦。咁呢個位就係汽車嗰啲渡輪碼頭嚟嘅，呢個位就係鰂魚涌船就埋碼頭啦。今日橋底有一架雙頭艇停喺度喎，放大蚊籠定係乜嘢咧？大頭艇，北角碼頭依家大家都用晒啲細船啦，冇啲大船。開始埋灣啦。頭先呢一架船開出咗去九龍城嘅，大家對開兩架船對開工人喺度油漆緊。船啊埋灣啦，細船好泊灣啦。
拍得好快啊！好啦，落船啦。前南上架船呢，今日呢一轉呢，12個人。基本上呢，呢條線呢，依家都係蝕錢喺度做㗎啦。所有嘅乘客都落船啦，我係最 last 一個啦。咁啊，落船先唔俾錢㗎啦。我哋呢條影片就到呢度啦。